好啦，各位朋友，咁又見面啦喎。咁咧就我哋都差唔多咧，就成個月啦，咁冇見面。咁我哋呢度咧都係咧每個月會搞一次嘅講座啦。邊啲係常客嚟㗎？有冇人咧個個月都會嚟㗎？有啊！哇，我哋感謝主啊 ，OK 啊，吸引力嚟到我哋當中啊 ，OK。好啦，咁今次咧我哋會繼續咧講一個嘅題目啦，係好特別嘅。因為咧今日嘅講員咧應該咧半年前到係咪半年前啊 ？OK 啊，都成日見電視見到佢個何建宗教授。咁佢就係搞嗰隻雪龍號 ，OK 啊，曾經咧就去到北極嗰度咧就逗留咗一段時間咧，係研究下嗰啲極地嘅環境。咁嗰輪咧，因為我都有個朋友咧話跟埋佢上去北極喎。許朝英社長啊，有冇人識佢啊？因為佢係我街坊嚟嘅 ，OK。咁嗰輪咧，佢見到佢時候咧，就成日同我講：喂，好正嘅喂，去北極喂，有機會叫埋你去啊嘛！我話好啊，有機會啊，我跟埋你去啊 ，OK。好啦，咁咧就咧，今日我哋請到何建宗教授咧，就講下咧，佢咧喺北極嗰度見到一啲嘅呢個天地嘅偉大啦，佢做咗啲咩咧？喺嗰度係會見到有啲乜嘢嘅上帝嘅作為咧？亦都見到即係呢個世界即係之大啦，喺嗰度咧，北極會見到啲咩咧？咁佢分享下咧佢一啲嘅感受啦，同埋一啲嘅體會啦。咁何建宗教授咧就係咧城市大學嘅環境及極地研究講座教授亦都係咧香港嘅極地研究中心嘅創辦人兼北極紫荊站嘅主任。OK， 咁將時間交俾何教授，好唔好 ？OK， 用掌聲歡迎佢。咁好開心啊！今日喺呢個機會嗰度呢幾日咧翻北風開始凍翻少少啊，講北極有啲 feel 啊！咁大家一路食一路 enjoy 啦，我都知道係一個午餐嘅就可以 relaxing 啲。咁我又會睇住時間㗎啦因為我哋做慣教授咧，就啲可加可減機制好犀利嘅咁不過到上下大家如果真係唔掂嘅時候一瞌眼瞓就自便喎唔緊要嘅晏晝時間嘛。咁問下有幾多人去過南北極啫？喺呢度邊期去過？咁呢套就係我戰衣啦，係咪？即係可以咁講咁啦呢套係31年前喎1993年32啦32年前咧就去即係南極嘅時候咧，就第一套衫保存到外邊仲有嘅嗰陣時嚟講咧，就點講咧？啲科技未係咁進步啦可以咁講着14件衫都唔暖而家去咧就因為新材料又有科研進步，4、5件衫就夠嘅。不過最緊要都係呢件就係隊服啦，影相用啦，當然未夠更加要外邊有件大嘅羽絨啦，係咪？有曬毛，一陣間都有啲相俾大家睇下。咁大家即係對南北極咁有興趣咧，先有個 idea 即係地球咧就我哋上高啦叫做上高，其實冇上高嘅，喺宇宙嗰度係咪？即係我哋叫上高啦Arctic 下低叫 Antarctic。知唔知 Arctic 點解英文Arctic 即係大野獸咁解。咁北極有啲咩生物大家聯想到係北極熊啦其實中國咧，我哋一路都已經係對北極咧係有認識嘅咯。中國有粒星叫做北極星啊嘛，係咪？夜晚黑北極星咧，其實咧響西方嘅天文學嚟講咧，就係大熊星座。大熊星座裏邊有粒星，即係 Arctic 呢個名咧就係咁出嚟嘅。Antarctic 就係 N， 即係加咗 AN 字頭咧，即係另外一邊咁解Antarctic Arctic 喺上高 ，Antarctic 喺下低。地球有幾多極？2個極係嘛？梗唔錯啦！呢條我考 Hong Kong U 學生嘅，我教緊其實咧地球咧原底咧冇極嘅，個極係人哋畫出嚟噶嘛，我哋定出嚟噶嘛。人類即係科學上邊啦，我哋咧就叫做北緯90度咧，就叫做北極啦，係咪？南緯相對嚟講另一邊，南緯90度咧就叫做南極咁啦，係咪？但係地球係冇畫線噶嘛，如果你睇嘅係嘛？係我哋人畫上去嘅嘛，跟住個地圖 projection 出嚟係咪？咁咧，但係另外咧真係有極嘅，
真係有一點嘅，就叫做磁極，聽過未啊？啊，讀 physics 咧，讀過物理嗰啲就知啊。一個磁南極，一個磁北極，係咪？咁咧，磁南極同磁北極之間咧，就有啲叫做磁力線喎，嚇，將佢聯繫上嚟。咁你想象啦，一個球體啦嚇，有啲磁力線將佢連起上嚟。咁啊，最密集磁力線嘅地方咧，就係南磁極同埋北磁極啦。嗰度咧就會有啲電場喺度啊，就會吸引咗咧外太空嘅宇宙粒子啊。咁咧宇宙粒子嚟到係咩咧？因為佢有激光啊，所以咧佢咧就會發出亮光咯。但係咧，磁南極同磁北極咧其實都係唔固定嘅喎。一般嚟講咧，喺北緯79度，南緯咧大概咧77度左右嘅地方，佢嘅位置咧其實咧隨住咧地球裏邊嘅熔岩啊，佢嘅流動咧就變快。所以咧個地磁極咧係隨住地球嘅每一日自轉嘅時候咧係會舞動噶嘛，喐動噶嘛。咁又吸咗好多外太空粒子過嚟啦，咁產生咗啲乜嘢？極光啊！又上一堂物理學啦，係咪？上埋 geography， 上埋物理啦嚇。咁啊有個磁南極，有個磁北極。咁啊再上下係海洋學啦嚇。即係北極嚟講咧，就係基本上邊咧，就係響幾個地方都可以去到嘅嚇。北極嘅地緣國咧有7個國家嚇，基本上咧響加拿大都可以去北極嘅，係咪啊？去過住過加拿大或者去過加拿大知啦，我哋響 Winnipeg 嚇或者響 Edmonton 嗰邊上去嚇，上高有個最北嗰個城叫 Western Bay 啊，我都去過嚇。咁啊嗰邊北加拿大可以上，俄羅斯可以上，係咪？啊，另外咧，仲有嗰幾個國家係咩咧？美國喎，美國點解可以上啊？係北極地緣國，因為佢咧喺美國咁耐嚟講做成最大嘅生意、最賺錢嘅，先於特朗普嘅就係幫俄國沙皇買咗阿拉斯加州啊！而家變咗北極嘅地緣國，喺嗰度廿文廿武啦。而家北極阿拉斯加好多資源啦，係咪？啊，仲有2個國家咧。一個係冰島嚇，3個國家仲有一個冰島，大家知啦嚇。冰島咧其實咧，我哋覺得佢唔入流喎，佢啱啱咧擲住嗰條我哋叫北緯66度咧，就叫北極圈啦嚇，啱啱擲住嘅啫，啱啱入松當咗收埋佢玩啦。咁啊，其實咧有2個島，一個島咧就係格陵蘭。格陵蘭咧而家咧就係屬於咧丹麥嘅嚇，就。另外一個島咧叫斯亞爾巴群島 （Svalbard Islands），嗰個咧就係屬於咧係挪威嘅，但係就唔係統治喎，佢哋特別行政區，一國兩制。除咗我哋香港之外咧，世界仲有2個地方一國兩制喎。一個咧就係丹麥嘅特別行政區，就係格陵蘭嚇；挪威嘅特別行政區咧就係斯亞爾巴群島嚇。咁咧，格陵蘭咧就係世界最大嘅土壤咧，介乎歐洲同美國之間咧，即係話嗰啲冰咧好多嚇，即係據說咧鐵達尼號撞到一嚿冰都喺嗰度甩出嚟啊！咁啊，大家有啲概念啦，係嘛？上埋拜柯，咁啊上埋拜柯喎，未完啊！其實南極先，咁啊南極咧，我哋睇到呢幅圖咧，下低嗰度南極洲咧，其實咧。北極咧其實係喺海水上邊嘅喎，啊，嗰啲冰咧就大部分咧70%咧都係海水嚟嘅北極，但係咧啲冰咧就結喺水面上邊，凍冰，所以係海冰嚟嘅，所以平啲嘅嚇。但係南極咧就陸地洲嚟嘅喎，南極洲大概1.5倍中國咁大，1.5倍中國咁大嚇，即係話咧佢上高咧仲勁壓住嗰啲冰咧。平均嘅厚度咧1500米喎，啊1500米即係幾多？2個八仙嶺，啊2個八仙嶺咁嘅平均喎。但係咧最高嘅地方咧海拔咧4300幾米喎，嚇！因為南極咧都有高山症喎嚇。中國有個考察基地咧，啊就叫昆侖站，就喺嗰度就係，啊去到嗰度做考察咧真係好攞命嘅，啊又要開入內陸裏邊。仲要咧係喺嗰度咧係
高山反應咁樣嘅嚇，即係攞條命搏嘅真係。但係嗰度有個特色咧，就係北極係高原最高點啦，同埋咧佢係一個冰宮，即係話咧中間空嘅喎嗰個冰，然後咧下低落低咧就係水嚟嘅，所以打個冰落去咧，然後再垂啲嘢落去咧，即係攞啲水嗰啲樣本咧就好容易嘅嚇。所以咧嗰度因為南極洲咁大個陸地咧，就俾啲冰咧壓到咧陸沉咗1米，啊窄到，而且南極洲咧好似我哋整蛋糕咁啊，即係有團麵粉咧，中間壓落去，咁啊有咩反應啊？嗰啲麵粉咧向曬側邊飆出嚟啊！所以南極嘅高山咧，全部喺沿岸嘅。南極咧基本上面冇乜地方起樓嘅，啊，咁咧就所以咧南極咧一路咧都係冇人發現得到，因為另外一個發現唔到咧就係因為佢同幾大洲咧都唔相連嘅喎，啊，上高嗰個洲啊就係非洲啦，係咪啊？然後咧下低啊右手邊呢一個咧啊就係澳洲。啊，另外一邊咧就係南美洲，3個洲，咁啊3個洲咧都唔連上南極，造成咩咧？就中間都係海嚟嘅，嗰個海咧就冇一個大洲咧平擋嘅，咁咧嗰度點搞咧？就係好大浪咯。我哋咧叫做西風帶，因為點解咧？地球自轉啊嘛，啲風咧一定咧迎住個迎面而嚟。佢全日都係吹西風嘅，啊！啲風幾大咧？咁即係8號風球到10號風球之間啦。嗰度係魔鬼海洋啊！即係過唔到嘅，即係唔係話過唔到，即係過到，但係唔使嘔嘅就真係稀有品種啊！我好似未見過啊！船長都係嘔㗎，照嘔㗎，冇話唔嘔㗎。船長嘔完就到大褲，大褲嘔完就二褲。二褲嘔完就3褲上，啊3褲嘔完啱啱大船長啱啱瞓醒覺，再嚟過。你哋而家食緊飯啦，唔好講咁多係嘛？總之去到嗰度咧，我試過去嗰度咧，就唔使點食嘢啦，乜嘢都係出口嘅，唔使入口嘅。啊咁咧就3個星期瘦咗16磅啦，啊真係幾好啊！即係男仔少咗3個，瘦少3個。所以咧生物課咯喎，南極洲咧就一定咧係得海洋生物先去到嘅。啊啲浪大到幾多尺啊？即係15米到30米之間啦。嗰個離開水平面嗰個浪，佢基本唔係即係唔係浪嚟嘅，係波嚟嘅，係個 wave 嚟嘅，即係。離遠見到有個高峰嚟，咁咪30米嚟到你個水平面咯，然後跟住仲要下沉啊嘛，個波再落翻去，上下30米啊，幾好玩㗎嚇！玩海盜船玩過未啊？啊，連住玩3個禮拜喎，放安全帶瞓覺啊！即係總之，所以咧海洋生物咧先過到去嘅。咁咧得鯨魚啦、海豹啊、海獅啲游到過去啦。另外咧就飛鳥嚇，飛鳥咧就海鷗啦嚇，或者咧其實咧我哋仲有一種叫燕鷗，又喺嗰度成日出沒嘅。咁另外一種飛鳥咧就係企鵝啦。記住啊，企鵝係唔係哺乳類嚟㗎啊？係鳥類嚟㗎。企鵝會飛㗎喎，知唔知啊？陣間俾你睇嚇。雖然係雞飛狗走啊嘛，佢係 birds 嚟㗎。飛得幾步㗎嚇？係好咁啊！上下極地課先，唔該。世界最冷嘅地方啊，幾多度睇下？零下30度啫嚇 ，OK 嘅。最凍啊，零下89度啊，南極零下89度。不過我哋咧科學家一般去咧就係夏天去，咁啊零下20度，10到20度到啦零下 ，OK 嘅啊。即係其實冇乜所謂嘅南極，都係凍到僵。
咁啊一半係黑，一半係白啦，係咪？一年得2季啫喎。啊，睇生物係好正啊！即係好多人咧就去問我有啲咩睇啦嚇，我話就唔係動物園嚟嘅，動物園嚟講咧就擺曬喺度俾你睇啊嘛，係嘛？但係咧呢度咧係 discovery 嚟嘅嚇，去到咧揾發掘佢出嚟，啲鹿仔啦嚇，聖誕老人嚟啊嚇，邊啲啊嚇？狗仔就北極先有狗，南極係冇狗嘅，因為南極真係冇咩毛咧，可以游水游得過個西風帶。好可愛嘅啲生物啊！真係多到好犀利㗎嚇，好似小學生放學咁喎，好嘈嘅，即係意思係喳喳喳喳喳喳咁啊！呢個就係地球嘅冰融嘅不爭現實啦，係咪？所以其實喺北極航道咧，正係喺度開發緊嘅地球。冇人知道100年後咧係點樣。但係科研工作唔可以停啦嚇。中國咧有5個考察基地喺南極，1個就喺北極，另外有2個觀星站咧就喺格陵蘭冰島。定係中國有2隻考察船咧，1995年落水嘅雪龍1號，啊，2019年落水就係雪龍2號，就係世界最先進嘅，可以前後破冰嘅。而家就用埋飛機啦，係咪？立體啲咧，無人機啦，深海嘅潛艇啊，深潛啊。一般我哋研究都係咁樣坐呢啲直升機咁樣落個浮冰面嗰度攞樣本啊咁樣。第一個站啊，長城站咧，1989年、92年度咧就係中山站啊，就近住澳洲嗰邊啊呢個。長城站仲近住智利嘅。正話講呢個勁啊，就係昆侖站啊，海拔4000米啊。咁所以佢喺中間要有一個補給站啊，叫做泰山站。最新呢個咧就係叫秦嶺站啦，就喺呢個羅斯海呢邊。點解咧？因為嗰度咧靠住咧係靠近呢個磁南極啊。中國係犀利啦嚇，一年唔係一年啊，4個半月嘅時間咧起好一個考察基地喎嚇，即係2024年嘅時候，嚇死人啊！中國而家嗰個即係建築嗰個速率效率，呢個雪龍號咧嚇。咁啊呢個定調啊嚇，咁咧國家咧就即係俾我哋嘅。即係指標啦，就係認識極地嚇，然後咧保護極地嚇，愛護極地。第3咧就係應用極地喎嚇。咁呢個就係中國人思維啦嚇，即係咩都要用，但係其實係唔到你唔用㗎嚇。好似正話講咧，白色嘅海上絲綢之路咧正係發展咗嚇。最近咧中國咧有一艘船咧由上海出發，開船咧經北極航道，融咗冰嘅北極航道咧就去到英國咧就係22日就搞掂。點解咧？因為地球係橢圓形嘅，走呢個赤道嘅時候咧係最遠嘅，如果走極地咧係最短嘅路程，係咪啊？咁咧飛彈都係喎，戰鬥機同核彈潛艇都係喎，所以北極咧又有一個政治嘅想埋政治學啦，大家係嘛開始明白點解特朗普要攞格陵蘭未啊？因為嗰度咧就係俄羅斯同埋美國之間啊嘛，係嘛？
將來嚟講咧，所有飛彈啊都喺上空嗰度打仗噶咯。而家下低已經有幾廿隻核子潛艇嗰度遊緊噶咯。然後咧仲有一個組織，大家知唔知啊？北大西洋公約組織啊嘛。點解叫北大西洋公約組織啊？就係其實係北極組織，就頂住呢一個俄羅斯噶嘛，係咪？咁啊，有格陵蘭係為美國國家安全，又為佢資源，亦都係揾老襯。點解咧？因為佢買完阿拉斯加之後，雄心大起啊嘛，佢想吞埋人哋格陵蘭啊嘛。咁啊，丹麥咧就好興啊，係咪？丹麥咧，但係因為丹麥同挪威點解係託管咧？因為佢哋係維京人後裔，所以咧千幾年前咧已經喺嗰度，同埋畫咗個地圖啊。即係國際法庭咧就判俾佢哋託管然後咧佢哋咧所以叫做特別行政區挪威同埋丹麥。咁今日嘅題目就係南北極嘅日與夜啦，係嘛？咁先俾呢個日頭你睇下啦夏天嘅時候就係咁啦啲太陽咧喺你前邊咧有高有低，咁你每一個鐘頭咧影一張片咧。你就發覺佢會喐咯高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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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係咧永遠咧都唔會低過個水平線所以好靚嘅即係，但係倒翻轉頭咧，即係冬天嘅時候咧，而家就係北極嘅冬天咧就全黑㗎喎然後咧南極咧就開始全白啦，係咪啱啱相反地球傾斜啊嘛，地軸傾斜15度所以咧。有個時間咧太陽係猛射，有個時間咧太陽咧就完全射唔到，係咪？咁咧所以日與夜日頭啊多嘢睇啦！哇，真係未到嗰度你都唔知咩叫大山大水啦，係咪？即係我仔都學到呢句話語啊！即係我仔去咗7次啦同我一樣，我去咗27次22次北極，5次南極咁去到嗰度先叫滄海啦，曾經滄海難為水啊！即係見過呢啲咧大山大海咧，即係黃河長江三峽嗰啲覺得濕濕碎認唔認呢個好爽即係有啲豪情嘅。點解我咁迷嗰度咧？即係有種豪邁之情喺裏邊嘅即係去到嗰度其實。即係個個探險家都有㗎啦，我收埋嘅啫。人人都想除咗件衫影幅相，同大地親近啲。哇！嗰啲冰咧真係靚到不得了，冰都有唔同色㗎喎睇日頭啦。咁點解我哋去科研咧？其實簡單嚟講就係3個重要性。第一就係佢哋關乎我哋地球嘅氣候變化啦。第二咧就係海水海水都有溫差㗎喎。地球嘅所謂洋流亦都係冷暖交流嘅時間產生嘛。但係咧，洋流咧，除咗係會平面咁流動咧，仲會深海咁流動。咁所以咧，喺凡係冷暖流交匯嘅地方咧，就係世界3大魚場一個咧就北阿拉斯加魚場，一個就係大西洋魚場，一個咧就係南印度洋魚場。咁日本人咧同埋俄羅斯挪威啲船咧就喺嗰度打魚咯。你哋有冇食魚柳今日魚柳包你去翻嗰大家咩嗰間快餐店啦，佢早餐都仲係宣傳佢係食緊南極魚柳㗎其實同我哋有關係嘅喎。仲有一樣，有冇食過日本蟹柳日本蟹柳全部假嘢嘅喎全部係南極蝦，全部嗰啲咧係攪碎咁樣磨過再做翻出嚟啊嘛日本人做假快過我哋，叻過我哋好幾十年噶嘛咁所以嚟講咧，即係南北極唔係同我哋冇關嘅喎亦都所以你係知道日本點解咧排海啲核廢水排響沿岸佢唔怕，因為佢根本唔食沿海啲海產，全部啲海產喺大洋嗰度攞翻嚟喎。咁第三就係氣候變化咧，就係二氧化碳，即係我哋叫做碳泵嗰度咧。就話咧，全球嘅最多嘅二氧化碳咧，就最終咧就係溶翻響海水，而海水裏邊咧溶解度係最高嘅。地球72%嘅面積就係海洋，係嘛？97% 嘅水資源係海水，
二氧化碳40%幾嘅二氧化碳，全球咧係埋藏咗響海洋嗰度，其中咧20%幾咧係埋藏喺南北極冰冷嘅海水嗰度。越凍嘅海水溶得二氧化碳越多，道理就好似你飲可樂，飲凍嘅定飲熱嘅，梗係凍㗎啦，係嘛？點解啊？因為我哋化學又學埋化學啦，係嘛？水裏邊咧越凍嘅時候咧，對氣體嘅 solubility 嘅溶解度係越高嘛。所以南北極咧其實咧就基本上邊咧蘊含住地球咧大量嘅二氧化碳，就喺嗰度溶解嘅。即係氣體上升，由交流去到南北緯上空30度、40度嗰度咧下沉，溶響海水，溶咗海水咧就變成為浮游植物嘅養料喎。知唔知咩叫浮游植物啊？唔好理佢啊，總之係植物啦，單細胞啦嚇。佢最特色出嘅地方有葉綠素。葉綠素有咩用咧？光合作用又讀埋化學啦係啦。咁光合作用咧就會幫我哋將二氧化碳咧就變成為咧係佢身體嘅細胞質，係咪？然後浮游植物咧就俾浮游動物食，浮游動物就俾南極蝦同埋咧呢啲浮水嗰啲海母啊嗰啲食。海母啊、南極蝦就俾細魚食，細魚俾大魚食，大魚俾鯨魚食，人拎隻漁船去拎晒翻嚟食，食完我哋咪晏晝翻工咯，然後再排翻出啲二氧化碳咯，然後二氧化碳識熱噶嘛，升咗上空，冷暖氣流交流，去到南北極海上空下沉，溶翻響海水，就完咗呢個碳素循環。亦都係咧，我哋所謂食物金字塔或者能量金字塔啦，犀利未？又加埋 ecology 啦。今日上幾多堂啊？你哋抵啊嘛？總之係好靚啦嚇。咁講到研究嘅嘢多啦海豹啦、海鳥啦、鯨魚啦，好多種品種啊。鯨魚咧都有7個品種企鵝啦，係咪？企鵝好靚啦同埋咧企鵝咧仲有一個大問題，好屙屎喎屙屎咧，等陣間講俾你聽點大鑊咁企鵝咧真係好得意嘅好純嘅，但係其實咧企鵝都係有人性嘅喎，一樣喎。佢嗰個 IQ 咧等於大概4至6歲嘅細路仔喎企鵝會蠱惑嘅喎，係即係每一次咧企鵝咧佢游完水之後咧，佢又要上翻個浮冰嗰度唞下氣啊嘛。唞完氣之後咧，邊一個第一隻跳落翻落去咧就係最關鍵啊！因為佢一浮咗上浮冰咧，佢啲天敵咧啲海食佢啲海豹咧就游晒喺附近嘅咁咧，你每一次咧拎個船去咧就見到佢哋噶啦咁咧就講數嘅，次次咧就係游完之後咧就講數邊個第一個跳落去。然後第二隻咧先排咗啵咁跟住佢跳落去喎咁講數咧，每一次見佢哋講數咧，即係好似我哋睇電影咁喺度。今次係你啦，哇！上次係我，咁今次係咩？然後最嬲尾咧大家死死地氣，有一個要去啦，係嘛？會呃人嘅喎我見過有一次咧，有一個終於俾人推咗出嚟跳第一跳，佢準備跳嘅時候咧，後邊嗰啲又跟住佢啦，係咪？又跟住佢坐低跣胎喎，後邊嗰啲跌晒落去結果咧啲人咧上翻晒嚟圍毆佢，所以個罪性唔係淨係喺人嗰度咁衰格即係啲企鵝都學埋我哋嘅好放下片啦呢個。呢個係自拍嘅，所以渣啲質素。係嘛？企鵝都會飛㗎，幾好玩嘅咁仲有海豹啦鯨魚啦呢啲咧我哋南極都有鮑魚嘅喎好新鮮添喎
食兩隻咧，我嗰個朋友咧有個隊員有一晚，其實唔準食嘅，佢偷偷地睄咗兩隻翻去。第二朝早餐嘅時候咧，佢篤支拐杖落嚟話痛風喎。真係不打自招啦，係嘛？我哋就唯有佢啦，係嘛？即係有冇搞錯啊？即係食嘢都唔得叫我哋啊，咁啊嘛。咁啊，下次就醒啲啦，帶埋華沙皮，帶埋豉油去啦，係咪？南極蝦啊，上高嗰啲，仲有咧好多嘅植物咧，就係地衣啊、苔蘚啊呢啲嘅生物嚇。就中國就有長城站嚇，我哋舊年去過，今年2月我會再去啊。咁啊，邊個想去嘅快啲報名。不過要開始儲錢先，好貴㗎，一日1萬，一日1萬啊。係啊，去10日就10萬啊，20日20萬。咁啊，南極咧而家咧即係中國咧就做科研做得好好啦嚇，附近咧都做得好。咁啊，最大嘅問題咧，南北極咧講食嘢咧就最大鑊咧就係冇新鮮蔬菜食。我哋20幾年前去咧就佢即係大陸嗰啲餐廳一樣啫，晏晝咧自助餐，人拎個盤埋筆啦，係嘛？你見到啲即係全部都係上海廚師嚟嘅，因為隻船泊上海喎。啊，咁日日都係東坡肉啊，即係嗰啲啊，即係筍啊、馬蘭頭啊，即係嗰啲。然後去到冇馬蘭頭其實，馬蘭頭太貴，菜嚟噶嘛。去到最嬲尾嗰味餸咧，就係7、8種丸仔咯。啊，紅色、黃色、橙色、綠色咁，每隻註明係維他命乜啊咩咩。然後每人執幾粒，然後食完飯咧，一人拍丸仔啦。咁啊，而家唔係啦，啊新材料進步咗，咁啊可以咧有間溫室喺度開始種下菜，就唔準養魚，因為養魚咧外來入侵品種。種菜咧就可以控制得到，所以外來入侵品種咧就係上岸咧南北極啊或者出去做科研咧，去之前一定要洗腳、吸衣服，上船咧走入去一間好似即係好似手術室咁啊，吸乾淨曬你啲塵先準出去咯，衣服服啊咁。落之前咧要洗腳咧，用啲海水，翻上嚟一樣喎，又要洗，因為驚住咧所謂外來入侵品種啊。因為而家嚟講咧，南北極咧冰融得好快啊，咁啊冰下低咧可能咧積存咗咧幾千年以嚟嘅細菌啊病毒，一放出嚟咧，跟住啲候鳥咧響地球咧就飛嚟飛去。淺嘅叫禽流感咯，大啲咪沙士咯，或者新冠啦。所以咧，日後嚟講咧，全球咧，如果咁樣溫度變化落嚟咧，呢啲新冠咧係會無日無之嘅咯。嗰個即係做衞生嗰啲咧，一個新挑戰，即係氣候變化嘅應對。但係我哋嚟講咧，就人人都要洗腳啦嚇，日日都要洗腳，一定要抹腳。咁啊夜晚1點咧，咁咪咁咯嚇，係靚啦嚇，仲靚嚇。呢度黃昏咯喎，係嘛？哇，金色㗎嚇，然後啲雪咧喺陽光下邊反射咧，可以金色㗎。仲有一個紅色㗎，南北極嘅日與夜嚇睇曬嚇，真係靚嘅，靚到嗌救命啊嚇！真係叫做好咁播埋呢首歌嚇，好。得呢個獻醜嘅嚇，小弟填詞嘅。去完南北極咧，有個笑話咧，就係咧，除咗做科學家之外咧，一係變藝術家，一係變哲學家。因為諗嘢太多，太多時間剩。
呢度即係大致都係睇到好似一個行程咁啊，所以我播俾大家睇，又唔係演下嘢。不過講翻咧，就係去到嗰度咧，真係即係個個都係好多嘢諗啊！點解咧？第一個諗嘅咧就係做人為乜咯？即係喺香港啊，喺我哋上海啊，喺邊度啊？國家高床軟枕係嘛？即係做咩我要嚟呢度咧係嘛？即係我做乜嘢啊？即係梗係問自己，做咩咁折墮係嘛？啊，第二個就係話咧，南北極咧真係隨時死㗎嚇！即係我都死過上3次啊，跌落浮冰又死，啊見到北極熊又會死，遇到嗰啲即係反旋風啊，好似旋風咁喎，啊白色沙漠嚟喎，嗰度唔落雨嘅，因為落曬都係固體嘅，啊冇即係好乾燥嘅，哇死過幾次，即係都係問咯，我做人為乜？即係如果死咗上嚟，人哋評價我係乜咧？即係會話評價呢個傻佬啊瓜鬼咗啊！啊又或者咧係啊呢個人咧真係自己攞嚟衰係嘛？啊或者係我自己都開始質疑埋自己存在啦，係咪啊？即係話唉我都係去做科研啊，對世界有貢獻啊嚇，死咗有目標啦嚇，好啲啦。即係最慘咧，做人咧就係即係多一個唔多，少一個唔少，死鬼咗都冇人知係嘛？所以個個咧都係諗好多嘢，所以我話即係個個咧都變咗哲學家嘅。咁咧佢哋即係見到呢啲咁嘅大山大水，我都係咁話，即係個個人咧都係好震撼嘅，即係喺呢個境況裏面。尤其是咧，即係大自然啊或者天災啊，我哋燒個宏福苑燒幾座樓，我哋已經覺得係沖天大火災。你有冇見過響極地裏面嘅旋風？哇，白色嘅氣旋伏低響度15分鐘啊，都過唔到，真係喐都唔敢喐。所以個個都變哲學家嘅，個個咧都下著啊，即係都會諗好多人生嗰個意思喺裏邊咯嚇。咁再簡單咁講，亦都諗到人咧，其實咧都有好多醜惡係嘛，即係我哋地球嘅暖化啦嚇，即係浮冰嘅減少啦係咪？冰川嘅後退啦，呢啲我哋咧日日都見到啊嚇，即係日日都係變到，即係海平面上升啊嚇。呢個風災嘅增加啊咁，仲有啊企鵝都會死喎，點解會死啊？原來係死喺佢自己啲屎嗰度喎，因為佢屙啲屎出嚟咧，舊時咧一屙出嚟就係固體嚟嘅，結咗冰啊嘛，啊喺高崗佢哋嘅巢咧全部喺高山上邊，而家氣候變化喎，啲冰融曬變咗水喎，全部流曬出去海灣啦，流咗海灣出去做咩啊？變咗紅潮，喺南北極都有紅潮。即係你話我哋人咧幾折墮咧，有時即係嗰度佢哋先係原居民啊嘛，係嘛？我哋咧去到咧咁樣破壞人哋嘅環境，我又係點於身不忍咧，係咪？即係地球裏邊咧，我哋都係咁講啊！即係，所以我而家咧都係年紀大啦嚇，可以咁講，簡單總結一下啊！你哋夠鐘就係即係我都接近70歲啦嚇，我屬猴嘅，今年69係嘛？即係仲有幾多年去啊？但係即係好，第一好想將呢個科研嘅使命可以傳承落去啦。第二即係可以將南北極嗰個科研嗰個奮鬥啊、艱險啊嗰啲狀況嚇，我嚟鍛鍊下我哋年青一輩啦嚇。另外就係帶翻嚟，即係將呢個人生嘅深刻嘅反省啊帶俾大家嚇。即係啊，即係天地裏邊咁大，我哋咁樣去破壞佢係點解咧？係因為咩原因咧？另外就係我哋死咗之後會係點咧？嚇！我而家就冇乜所謂㗎啦嚇，即係乜都見過係咪？人哋一生都冇一次去南北極啦，去咗20幾次係嘛？好感恩上帝俾我咁嘅命數嚇，可以見到咁多，即係對世界啊都出過好多論文啊，都係教過咁多學生有貢獻。但係大家有冇諗過你死嗰日係點咧？即係尤其是呢一輪係嘛？我哋香港人都係諗。
死起上嚟就死啊，即係攬住死啊，係咪啊？真係好慘啊！咁啲細路仔啊，好大傷害啊個心啊，即係好驚啊！好多細路仔呢輪咧，學校嗰個自殺率高咗喎，知唔知道啊？啲心理學教育局未敢公佈俾你聽嚇，好多細路仔咧係抑鬱症開始。咁我就做呢啲研究啦嚇，咁我講啊，咁啊最後尾放埋呢段片，咁啊結束啦，好嘛？講下我嘅人生嘅使命。在遙遠的北極，有很多科研人員默默耕耘。位於北纬78度的斯瓦爾巴群島，根據國際公約，招聚了全球的科研精英，包括中國也在那兒設立了黃河站考察基地。香港極地科研中心是由環境科學家何建宗教授所創立，他毅然用他僅有的退休金，在這裡建立了由香港人管理的紫荊站，使晒啦，嗰500萬，裡面設有實驗室，燒晒，還有會議而家又要廳籌款啦，和所以整儲物房，段片真係成為大一個家多平台，多公益，讓前來考察的各地專家匯聚交流和安穩工作。何建宗教授從1993年開始極地研究工作，到過南北兩極20多次，深深地了解到一個科研基地對承傳極地研究的重要。他把科研站叫做紫荊站，是希望發揮香港人的優勢，為世界各地不同的科研人員，包括中國內地的精英，提供便利，也為長期性的研究項目提供可以持續的支援。目前，在紫荊站進行的多項研究，包括了水資源和水質、紅潮以及微藻品種、呢啲我都係我研究多樣性、呢個我仔咧，恒久性的污染物去咗等等。結果佢而家喺英國讀從全球環境學嘅博士啊，環境生態與人類的生存息息佢帶過相關，幾次培正嗰啲學建立生去咧，人類命運共同體咁有出咗一個狀元堅定不移的有大幾個咧方向。就入咗大學都係也阿爸叫佢讀商科，結果佢讀過為極地的讀過係前科沿研究研啊，唔知好定唔做出好啊！阿爸嬲死堅決有我。力的貢獻。好，咁咧就即係咁簡單咁講啦，即係話我哋環境保護咧，其實咧都即係要我哋同心合意一齊做啦。即係我去到嗰度有幾段經文好引撼我嘅。第一就係自從造天地以來，神嘅永能同埋神性咧係明明可知嘅。雖然係眼不能見，但係藉住所造之物咧，就叫人哋知曉。真係喺我身邊咧，個個都係教授啊、名家啊，佢哋都係咁講，無神主義者嘅有啲係，去到都翻嚟都變咗有神主義者。啊，不過佢哋話俾我聽，不過我唔知係咪基督教，你唔使叫我信住，我慢慢研究。啊，但係即係起碼佢哋都要相信咧，自從造天地以嚟咧。呢個永能同埋神性咧係明明可知，啊眼不能見，但係藉住所造之物咧，叫人哋知曉。第二個叫我深深震撼嘅就係，即係全地嘅裏邊咧，其實咧我哋係各人偏行己路，即係呢個而家呢個世界就係咁，各人偏行己路，即係遠離神嘅心意，所以我哋個核心價值觀全部喺度破碎晒啊嘛，所以世界各人自私自利。啊！整到企鵝咧都要識得學善態喎，係嘛？即係啊！真係㗎，會 learning 㗎，咩先會 learning，企鵝會 learn 嘅。即係北極嗰啲北極熊咧，見到人咧好驚嘅，因為我知道人有槍嘛。南北極嗰啲企鵝咧見到人係唔驚嘅，因為佢多過我哋啊嘛。佢哋覺得我哋 just another kind of animal， 好平等，即係全心都係歸向神咯。我覺得即係話響完南北極，我自己人生一個反省就係、我做乜嘢咧咁？我而家嘅一個
人生嘅目標咧，第一就係無悔青春啦，即係唔好自己嘅青春，無論你做各行各業，即係唔好有後悔，即係唔好做錯事淨自己後悔，就算做咗錯事都唔好後悔。呢個就係青春啊，無悔青春啦，仲係即係唔好辜負家國對我哋嘅期望啦，即係話即係國家啊、香港啊、社會用咗好多錢嚟培養我哋，咁我哋有冇即係貢獻過呢？咁香港我哋喺南北極其實真係發揮一國兩制嘅特色嘅喎，做咗好多國家做唔到嗰啲嘢，好似紫荊站就係啦。但係跟住國家想再開極地嘅科研站好難，咁我哋香港人過去開咯，仲用 NGO 咯，係嘛？咁即係西方社會冇我奈何啦，係咪？我又可以為國家服務，即係無負家國嘅期望咯，無悔青春，無負家國嘅期望，無愧於大自然，同埋喺宇宙嘅面前，自己真係要問心無愧，係嘛？呢個做人嘅原則啦。最後我又無懼於死嘅時候咧，去迎見上帝，唔使怕死㗎啦！我而家隨時死執翻我條命啦。第一我已經人生咁豐盛啦，係嘛？第二嚟講咧，我覺得我生命裏邊有主宰咯，有救恩，我唔怕上帝嚟接我翻去。好多謝大家。